好啊好啊，係咯。為保安全，請勿在大堂。咁我哋主要唱嘅咧都係一啲廣東歌啦，不過咧我哋會分好多唔同年代嘅歌，有啲可能近期少少啲流行曲啦，亦都有一啲可能經典嘅歌曲嚟嘅。所以如果大家喜歡聽廣東歌，亦都唱廣東歌嘅話咧，都可以停低大家嘅腳步，可以期待同埋欣賞一下我同埋Charles同埋阿堅為大家預備嘅唔同歌曲，咁大家拭目以待啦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將唱嘅第一首歌咧，對於我哋嚟講咧都好有淵源嘅。